大家好。今朝咧天氣都昏淋，大雨，呢個都係近呢幾日嘅情況。朝頭早就通常都係微微雨，間間就大啲，夜晚就好大，風又大，風速可以去到幾十 kilo。咁咧最近就同個朋友傾開感恩。咁咧因為有位朋友咧就過去一年咧就有啲好嚴重嘅疾病啦，咁經過幾番嘅手術就好翻，咁咧仲發啲照片出嚟咧，就係去第度旅行啦。咁咧當然喺朋友圈都會戥佢開心啦，係咪啊？咁佢亦都話俾佢聽，即係恩典夠用。咁有個朋友就諗啦，點為之夠用定唔夠用咧？恩典係神嘅恩典夠用。咁如果係夠用嘅，咁係咪要盡用咧？咁同埋就係你點感覺佢係恩典咧？咁樣咁呢啲問題咧，就你可以好 casual 咁答。咁人哋覺得夠，咁咪夠啦；人哋覺得唔夠，咁就唔夠。每個人都唔同，因為就好似嗰位朋友，佢病到入 ICU 要做好多嘅化療啊，要做啲骨髓移植啊嘅嘢，先至得到重獲健康。咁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幾痛苦，對佢自己身體啦，對佢嘅親友啦、家人啊，都係一個好沉痛嘅經歷嚟嘅。咁雖然而家咧佢係好翻咁有啲人就話咁咪同約伯咁樣咯，你經歷一啲痛苦，咁你就會有一個 new life 咯。咁個 new life 咁啊點咧？咁你係咪要盡量去玩去做一啲，反正都死過翻生啦，定係我要去侍奉多啲去利用呢一個作為一個 testament 去講俾人聽呢個神嘅偉大咧？咁你其實喺呢個恩典夠唔夠用咧？如果你用聖經咧，就係講就神俾你嘅喺個恩典就係可以主要係服侍翻神、侍奉神，就唔係話賜俾你有財富，賜俾你個健康咧，你走去淨係去為自己嘅 ego 走去練跑做運動去攞獎達到呢啲咁樣嘅喺叫地上嘅榮耀。個人嘅一啲慾念其實你個名利嚟嘅啫嘛，你攞個獎牌攞個杯就講法 WhatsApp 俾人知我而家幾好咁樣，咁而有咩意思咧？咁所以咧，如果你用聖經咧，佢就話呢個恩典夠用咧，就係夠你繼續在世上彰顯神，就係咁樣。所以咧，又唔係話好似各位朋友咁誇張咁樣去話，咁我就盡使佢啫，一好翻，我就走去坐遊輪食大餐，反正都辛苦咗成年，大佬坐喺張病床嗰度喐又唔喐得，身體又痛楚，咁多治療又唔係咁樣，就叫做咩話惡性嘅一個尋求翻失去嘅嘢即係呢個係一個唔啱嘅 concept。咁反正咧就係人在生，你就係為咗咩目的咧？我今個禮拜就聽一個96歲嘅長老喺一間教會嘅長老度，佢就講佢96歲啦，佢見到咧其實超過90歲人都唔多，咁的確係嘅。咁佢問啦，佢到96歲啦你哋咧個都相對嚟講係後生啦，我哋咁你有冇諗過你而家想做啲乜嘢咧？到你90歲，你又想做啲咩咧？到你96歲，你又想做啲乜嘢咧？到你會100歲，咁你又會點咧？咁呢個問題，佢當然係佢自己答翻啦。佢自己答翻就係：我每日都係為咗彰顯神去傳揚福音。咁係咪等於佢每日都走去企喺多對多去咧？佢唔係，佢都96歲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佢有咁嘅心，可能佢用唔同嘅方法去佢嘅子孫亦都係同一時間係會俾佢感染，去繼續為個社群去服侍咁所以咧呢個世界就係唔係話佢去旅行咁就即係
步彰顯到神喺佢身上嘅作為呢個恩典咯。其實唔係嘅，其實應該就係你嗰個精神嚟嘅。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啊。咁咧就臨尾啊，吹翻隻歌，大家欣賞下。隻歌咧就話講一個人咧就係喺一個悲慘嘅時刻感受到神嘅大愛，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感受啊，領受到啊。好，今日講到咁多。